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觀年正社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我哋都係請到阿簡信回師傅上嚟同我哋傾偈嘅。大家好，阿簡師傅，好多人都會成日問，究竟咩係撞鬼？撞鬼係咪就等同於係鬼上身，定係俾鬼跟住就已經叫係撞鬼呢？如果喺坊間講咧就撞鬼嘅，即係我成日都講啦，都唔知係咪撞鬼嘅呢個。哦，我都口頭禪嚟嘅，即係撞你個鬼啊咁啊！即係如果你話係即係講笑啦嚇，咁啊你話如果真係撞鬼啊咁啊，點會撞到隻鬼咧咁？咁有啲又話有啲好得意啊嘛！你帶佢去問嗰啲阿姑咧，我覺得好唔舒服啊！梗係啦，你有2、3個細路跟住你嘅，真係火都嚟嘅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即係10個有10個翻轉頭都係話阿姑咧就話我有幾個細路跟住佢，佢話我未結婚㗎喎咁。係你阿媽啊嘛，你問下你阿媽啦咁啊。問完你阿媽，你阿媽唔係，你問你阿嫲啦嘛，你阿嫲係啊咁啊，所以啲細路咪成日跟住你哋咯。即係老千嘅手法咧，真係千變萬化。而家真係好似我哋阿大聖爺咁啊，千變萬化，諗唔出嗰啲咧，佢哋都做㗎啦而家咁啊，大家都要精明啲即係我哋踢爆啲專係踢爆呢啲咁嘅。呢個題目好嘅，踢爆啲所謂你成日話你有鬼咁。咁啊，首先就講翻因為你頭先講撞鬼嗰度太闊啊。咁我不如就係講翻話英靈先啦，好嘛？我每一次差唔多客佢都話，我去咗啱啱邊個廟度嗰個出邊嗰啲人咧就話我有幾個跟住佢。原來問咗我媽咧就話係啊，佢以前又冇咗咁。咁啊，重新講啦。不過我都喺其他節目都講咗好多次㗎啦，即係同阿思浩佢哋都講咗好多次。其實有個靈魂要入去你個胎裏邊係真係有個靈魂咧，基本係冇4、5個月咧，佢都唔會入去。因為如果你係一個細胞咧，佢係唔會入去嘅。係當佢真係開始應你啦，即係開始聽到音樂咧，佢竟然喺個肚度喐咧，開始啲靈魂就開始嚟，差唔多嗰陣時都要4、5個月。哦，真係唔係有，因為坊間好多都話又話受咗精就已經係啊，即係哦。咁你都大把啦，你就下邊都大把啦，幾億啊，幾億個精啊，你幾億個僆仔跟住你啦咁。根本你有一啲咧係2、3個月嘅，咁你又當咗自己係，跟住又揾人去搞。你唔揾人搞咧就還是可，揾人去搞咧就好麻煩。係特別係乜嘢咧？特別喺屋企咧裝個香爐。喺地主度咧係啦，就裝個香爐喺度。我哋就教人哋地主爐改埋名啫，但係嗰啲人哋係去到8、9個月嗰啲小產嗰啲啊嘛，嗰啲唔係嗰啲2、3個月嗰啲啊嘛。咁你2、3個月跟住又話喺屋企同你安咗個爐俾佢，就同佢改咗個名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本身你係冇呢個英靈喺度咧，根本係你一開個位咧，就已經有鬼嚟嘅。呢啲啊真係撞鬼。係啊，你無啦啦整笪啦，即係多隻香爐多隻鬼喎。咁另外咧就係你冇4、5個月，根本佢係冇靈魂。好啦，如果你話嗰啲人又要幫你去邊度啊？去整個位俾佢，整排位啊，好超度佢啊！唉，嗱，我又即係又拋下書包咁，反落點解要咁講啊？你個細路都未出世，呢個細路未出世咧，係你嘅祖宗咧係未認呢個細路嘅。係啊，佢要落咗地先得嘅，因為我哋傳宗接代咧，即係喺個祠堂度點燈咧，係要話你傳咗宗接咗代，佢出咗世先得。你唔出世咧，咁我有一集會講過，有一個叫朱靈府嘅，咁我哋有個祖先族群咧，如果佢係出咗世就帶佢翻去，咁佢未出世，咁佢哋點帶佢走啫？所以冇帶得佢走，冇帶得佢走咧，咁佢如果你喺5、6個月打後係因為小產或者係醫生驗咗佢，喂，你唔要得㗎，佢裏邊可能有啲咩問題嘅，夾硬要打咗個胎去啦嚇，咁。如果出現咗咁嘅問題咧，咁就因為佢去唔到帶唔到走啊，咁所以咧佢就會
流離咗響跟住個父跟住個老母啊，咁樣先會跟嘅，就唔好人哋講啊，你阿嫲嗰啲都會跟住你嘅，真係冇呢啲咁嘅事咯。咁但係因為佢又帶唔走，你所謂嘅超度好啦，超度兩個字即係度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你度去邊咧？諸靈苦弟啊！邊個接啊？每人有間屋㗎，你抌去人哋門口啊？超度去你門口啊？我唔要啦。咁啊係咯，即係你呢個係你成個族，你而家成個靈魂苦弟都係我講咗啦，係每一個家族都有一個靈魂嘅苦弟喺度嘅。你擺去人哋度啊，係咪啊？咁你超去邊咧？咁人哋話，即係如果幫你超嗰啲，佢超去邊度咧？跟住又叫你去邊度啊？去啲佛寺度買個名啊，做個附薦啊之類嗰啲，咁都得啊？坊間好多都係咁㗎。你最憎嗰個，你寫個名落去睇個靈魂去唔去？如果得又幾好喎，呢個報仇方法，呢個尋仇方法。如果得嘅，我哋就唔使整過嗰啲乜嘢茅山啊，整過嗰啲草公仔啊，將你招靈過嚟釘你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如果得嘅使鬼咩？你寫邊個啊？你憎邊個嗱？我聽日同你搞啊！去個邊個寺度啊？嗱，你喺呢度住啦，你唔好行出嚟啦，咁樣啊，梗唔得啦！即係唔係你講就得噶嘛？你超度去嗰度咩？佢就會企向嗰度喎，即係唔好咁幼稚咯。咁超度所謂超度，你都要問下嗰個師傅幫你超度去邊度先得㗎。即係我哋而家係九運啦，開始越嚟越文明㗎啦。如果我哋即係越嚟越文明咧，我哋仲係俾啲冇讀過書嘅人去呃你咧，咁你真係活該嘅，真係唔係講笑。最重要都係我所講啦嚇，咁大家認知咩叫靈魂，咁你知道咩叫靈魂，咁你起碼對鬼咧唔會咁抗拒先。因為頭先而家我哋嗰個題目都係講緊撞鬼啊嘛嚇，咁你首先你要知道，喂，我哋呢個英靈究竟佢係咪對我哋有問題咧？咁究竟我身邊會唔會有英靈先？如果冇嘅，你咪捉咗佢先咯，唔好成日俾人哋去誤導你先啦。咁如果真係到8、9個月而可能意外小產啊，或者真係6、7個月咁，個醫生 check 到喂，你有啲可能生出嚟係有啲問題喎，咁選擇咗唔要，咁嗰啲又應該點處理咧？其實都幾複雜嘅，真係幾複雜。唔係即係我哋講道理話，你帶佢走，帶佢邊度先？基本上又唔會有人收嘅咧。你真係要揾笪地方咧去安置佢。不如咁樣啦，唔好理佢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咁開始唔好理佢，哇！師傅你咁樣講，佢話我個心仲更加唔好。係咯。咁你唔好理佢，點解唔好理佢啊？係因為靈體咧係唔會跟住人嘅。你記住咧，個靈體係唔會跟住人。靈體咧係得一樣嘢嘅要求嘅，因為佢死咗，佢行咗出嚟，咁佢咧唔知道自己點樣揾翻自己嗰件披。咁佢唯一目的咧就係想上翻個人嘅身體裏邊揾人哋件披啦，係揾人件披咧入咗去，一樣我而家重生啊咁樣嘅啫，冇第二樣嘢噶啦。咁就算細路都唔係諗住叫你養翻大佢，自然流失啦，橫掂都流失咗，佢亦都跟你唔到嘅，只不過係你經常性去 connect 咧，你可能 sense 到佢同你嘅接觸嘅啫。因為有始終有血緣。係啦，始終你剪咗佢咧，佢都係會流失嘅。佢跟唔到你嘅，因為點樣跟你啫？你點跟咧？你話俾我聽點跟？你而家你試下去5點零去搭個地鐵，佢點跟你啫？咁多嘅人係啊！你知唔知幾十人喺度？你試下喺屋企熄一部冷氣，嗰個氣温去到40幾度都知啊！嗰啲靈體我講過啦，人有輝光啊嘛，砰砰聲，你喺一個咁嘅場合裏邊冇得跟嘅，唔好成日信話，喂，好似有人跟住你，呢個邏輯不成立。一係咧就喺你個身裏邊，咁如果嗰個靈魂已經喺咗你嘅身裏邊咧，呢個咪就叫撞鬼咯。嗱，而家又走翻隻鬼撞翻入去啦，隻鬼撞咗入去。
其實就係有隻鬼響你個身弱嗰陣時，或者係你自己做啲咩儀式係撞咗入你個身度嘅。例如係咩咧？我哋曾經咪講過話去旅行去求嘢嘅，去啲廟宇度求嘢嘅，你求咧，佢就嘣入嚟㗎啦。即係其實我哋講嚟講去咧，人都係講個念，你係咪同嗰樣嘢去 connect 嘅啫？你一同佢 connect 一接觸咧，佢就唰一聲就會入嚟㗎。乜都得嗰啲啊！乜都得嗱，咁樣就係叫撞鬼啦。日日自己喺我屋企咧都唔知拜乜嚇，人哋話俾你聽拜乜你就拜乜啊，又話呢個好又話嗰個好啊，攞翻嚟拜，拜到滿天神佛嗰陣時，咪又撞鬼啊！當你一瞓啦，人瞓覺個身體個氣就最弱嘅。咁跟住咧，最慘就係去到3-4點咧，個半夢半醒啊！屙篤尿又好，咩都好，半夢半醒嗰陣時咧，哇！嗰個松果體係最活躍嘅，嘣一聲，唰一聲又走咗入嚟嚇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咪就係叫撞鬼咯。你無端端行出街，光天白日，點會撞鬼嘅啫？啊！你搭地鐵點會撞鬼嘅啫？係咪先？啊！咁有幾種原因會撞鬼啦？咪就係病啦，自己有病啦。病因為嗰個身體嗰個光咧係弱嘅，去到啲山咧係陰山又好，陽山又好啦嚇。咁啊咩陰山？陰山即係有葬咗嗰啲靈體嘅地方啦，即係有葬，即係譬如墳場嗰啲啦。有啲就算係陽山嘅，因為佢有樹咧，都係有陰氣嘅。響嗰啲講埋啲無謂嘅嘢啊！即係唔尊重嘅。例如係大家去玩靈探啦，係咁呢啲好多時都有嘅，就玩碟仙啦，玩筆仙啦，呢啲咪係咯，咁咪會撞咯。如果唔係好人好姐，你行出街點會撞嘅啫？你俾如果我係一隻老鼠你當我係一個靈體，我喺街度，你咁多人行啊，你一係踩死我，我自己都。我驚你多過你驚我啦！你當呢個比喻就得㗎啦，有乜理由會跟到你？冇可能。所以咧係所謂嘅撞鬼係啱嘅，但係跟住你咧係完全不成立嘅。但係如果係因為有問題入咗你嘅身咧，你就真係撞鬼啦。即係所以大家都唔使點樣去驚有冇鬼跟住啦。咁其實有冇啲係比較觀眾比較容易去知道去分辨到？好大分別嘅咧，即係精神病同鬼上身。喺呢幾年咧，你有冇發覺有一啲咧就係話，佢琴日仲好地地嘅，哇！佢今日突然間咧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，一定係鬼上身啊！咁你認為呢啲係咩？跳掣都會㗎。跳掣即係食咗藥？唔係，因為我哋自己接觸過咧，有啲係突然間可以佢。突然間個情緒爆咗出嚟，佢譬如可能平時抑壓咗好耐嘅壓力，咁有啲係表面睇落去，喂佢都唔嘻嘻哈哈唔會有壓力嘅人，但係其實佢心裏面承受咗好大壓力，你哋唔知，佢突然間爆咗出嚟，即係我接觸過嗰啲又會有幻聽啦，又會突然間自己成日爆喊喎，無端把事匿埋一二角喺度喊喎，譬如就算睇笑片佢都可以。好有感觸，自己去喊，咁呢啲又好明顯係抑鬱添，即係有精神病嘅人咧，永遠都唔會覺得自己係精神病嘅。咁啊，屋企人都係啦，好多屋企人都唔面對過，我有個仔冇理由傻咗嘅，佢一定係俾鬼搞啦。咁啊，所以周圍去求神問卜，我哋先分辨到佢原來係精神病嘅，咁再去用另一啲方法幫佢治療。精神病咧，我最近接觸咧就都比較多嘅。咁但係你估都估唔到，喺咩情況之下，佢突然間係由一個好清醒嘅人、好理智嘅人，係變咗一個精神病嘅人，只係1-2日之間。你估佢因為咩事？咁大家都以為係話，家庭啦、丈夫啦、仔女啦，咁啊抑鬱啦。原來唔係，佢去完旅行翻嚟咧，佢一定係撞鬼啦。去旅行咁開心，去完旅行翻嚟個傻鬼咗。幾個喎？咁我都覺得奇怪，有冇搞錯啊？開開心心去，霎下咁翻嚟，都冇乜理由㗎。咁點解咧？我都而家都想翻緊呢一樣嘢。
係咪有啲人可能唔習慣咗出外？當佢出咗外之後，佢反而係掛翻住響香港嘅嘢咧。佢掛得滯咧，原來個腦最主要，我哋係精神病咧，係講緊係血清素。腦血清素。係啊，咁如果個腦血清素唔夠咧，咁佢個人咧，佢就會好似失晒理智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都覺得奇怪。咁多數呢啲嚟問我，我都一定會見佢噶啦。我哋會接觸佢啦。喂，點解你開開心心咁去，你翻嚟咁傻鬼咗？唔係問佢嗰啲傻咗啦，打鬼咩？問佢屋企啲人啊，問佢啲朋友啊，同佢一齊去嗰啲啊，佢話好地地，突然間去到嗰度，喺嗰邊已經出事啊！佢話仲唔係撞鬼？好啦，咁我頭先講係其中一 part 啦，即係啊有冇咁嘅可能性啊？喂，你放得太鬆，但係人好得意嘅，你太過憂心咧，就出現呢一樣嘢。好啦，翻到嚟你摸下佢啦，好得意嘅。你一接觸佢，我哋嘅分別啦，我哋嘅分別就係而家你講緊啦，咩叫鬼上身？分別咧，你就係摸下佢嘅手，佢嘅手咧好似人哋發燒咁。血氣行係咁行啊嘛。係啦，咁點解佢好似發燒咁咧？亢奮。佢個人咧好亢奮嘅嚇。咁我哋睇過啲即係一啲分析咧，就係因為嗰啲糖啊，響個肝度抽咗啲糖出嚟，咁啲糖咧就響你個身體係咁行嚇。咁所以咧就好滾嘅。咁通常呢啲人係叫做咩咧？係精神太過亢奮。咩叫精神太過亢奮？你有冇見過傻佬咁樣撞到嗰啲人唔係傻啦，係嘛？嗰啲呆啫，傻嗰啲通常就行嚟行去不停啊，就係因為個糖過多啊嘛，即係不安啊，同埋特別激動嗰啲啊。係啊，不安啊嘛。咁你摸佢手咧，好滾嘅，咁佢已經係第一個病徵嚟嘅。因為如果係鬼上身咧，個身一定係寒，同埋濕粒粒淋。佢摸到佢手啊，濕嘅，有冇搞錯？有凍有濕嘅，嚇，真係完全兩回事。咁你一摸一摸佢，已經係知道佢係有問題。如果真係鬼上身咧，你好清楚同佢講嘢，佢可以翻工。但係精神病嗰啲咧係翻唔到工，即係佢24小時係24小時都係都係有精神病發嘅。但係鬼上身，而家好似你同我咁樣，其實你而家鬼上身咗，係完全係你唔會發覺嘅。除咗你幾時會發覺咧，你就係瞓覺嗰陣時啦，因為發夢啊嘛。冇錯啦，好得意嘅，因為咧佢係逢係瞓覺嗰陣時咧，你嘅松果體太活躍，咁就同佢嗰個思維咧就會 connect 嘅。佢一 connect 咧。咁跟住咧，你就見鬼嘅喺裏邊咧，喺個夢裏邊咧，會有隻鬼追我嘅，我冇理由嘅，瞓下瞓下，點會有隻鬼猛咁喺度追我嘅？仲見到佢樣啊女鬼啊，又哇咁樣啊，咁啊猛咁喺度追自己，追到自己醒為止嘅。哇！做乜嘢啊咁樣？如果持續得2-3晚咧，我已經話俾你聽，你100%係鬼上身。咁所以咧就大家要分辨下身邊嘅人，如果佢係好亢奮嘅咧。成日都好亢奮，唔係話好易嬲怒咧，係同鬼冇關嘅。佢好易發脾氣，係同鬼冇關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好亢奮嘅，佢唔喐唔得，好似細路嗰啲活躍症一樣嘅。跑嚟跑去，叫嚟叫去。係食唔安坐唔落咁樣。係啦，係咁周圍坐唔落咧，呢個咧就係精神病嚟嘅。嗱，精神病咧，奉勸大家咧就快脆俾佢。calm down 咗佢，calm down佢嘅情緒先，同埋佢嗰個亢奮情況先嚇。即係我哋俗稱就要喺個左腦咧掟翻佢個右腦度。如果你係身邊嗰啲人咧，係佢唔係咁即係個情緒唔係咁大波動啊！哇，精神病啊，掟嘢啊，又斬人啊，又剩啊嗰啲，你即刻打3條狗啦！你諗都唔好諗啦，唔好諗住同佢擋咗幾刀啊，諗住感化下佢啊，有個愛啊，等佢令佢可以回復正常啊，唔好制啊！都話精神病啊，佢係真係傻咗噶啦，唔好制。
咁而家講緊一啲抑啱啱開始鬱症、抑鬱症、少少情緒病嘅人咧，可以我哋大家首先去試下催眠。好啊，咁啊中午，咁啊你問咗我咁多鬼上身嘅，咁鬼上身，你知道佢鬼上身咁點啊？知道佢鬼上身咁最主要點解會上咗身先？即係會唔會係屋企嘅原因啊？如果屋企原因嘅，梗係要幫佢處理埋屋企嘅嘢啦。咁如果佢真係譬如去咗啲比較陰煞重嘅地方去惹到嘅，咁啊直接幫佢清啦。咁幫佢清完，仲要幫佢強翻佢嘅身啦。都冇去解釋點樣去嗰、幫助嗰個鬼上身嘅人咧，其實係我哋有一套另外一啲嘅方法嘅。我哋就唔係話好強硬性咧，就話哇我哋打死隻鬼啊，打咁啊，哇係咁打啲劍指啊、念咒啊、俾啲符你食啊，五雷符殺咗你啊咁。其實就唔係咁樣做嘅。如果有個細菌喺你嘅身度，你係咪會強身？你食藥啊？咁我哋啲其實符咧就係藥嚟，一個陽性嘅藥啊。咁啊陽性嘅藥咧就可以將啲陰氣咧就喺個身體度逼出嚟嚇。咁所以咧係要時間嘅，因為唔可以話嘣一聲咧就將嗰啲陰氣咧就全部落。即係話你病你都唔係一日啦，係嘛？如果你以前嗰啲感冒啊，哇，隨時成個禮拜7-8日啊，起碼7-8日咧仲軟賴賴咁啊，食咗啲藥又暈陀陀。咁呢個一樣啦，咁即係嚟得快。你又走得快，但係有啲咧真係我哋自己都眼見咧，啲人係有時唔夠恒心嘅時候咧，係冇錯，唔夠恒心嘅時候，我哋想幫都幫唔到。咁冇錯，佢上嚟驅咗一兩次，咁其實即係叫佢幫佢強翻個身嘅時候，咁跟住啲人就會當做自己冇事。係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個陰氣未清晒。而佢又成日都去 connect 啦，學你話齋成日 connect 翻，諗翻之前。譬如你個手提電話，你成日開咗佢，人哋知道你上線噶嘛。如果你刪咗佢嘅，係冇人揾到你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啊。除非去揾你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你太容易啊，因為靈魂好容易用呢度咧就可以同你去接觸到。一接觸到咧，咁其實響一個夜晚，每一個晚上。我將會遠望，一瞓低，砰一聲，咁佢又入翻嚟，唉，咁啊盞搞。咁阿師傅啊，有冇啲咩方法可以教下啲觀眾咧？譬如真係淨係運動曬太陽之類，就可以去避免呢啲，定係氣功啊？其實可以嘅，其實你頭先講嗰兩樣真係得嘅。咁人係有輝光，盡量唔好令到個輝光係熄滅啦。點樣唔可以令到輝光熄滅㗎？咪真係規律咯。咁我哋神壇又好，成個道教精神都係兩個字啫嘛，規律啊。規律咪叫道咯。個人監守翻你嘅規律，咁你就開始，你就覺得自己係擁有一啲自身嘅能量。因為人嘅能量咧，自己醫自己嘅能量又好，氣又好，乜嘢都係靠自己嘅。自己係快過藥物好多倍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咧，你能夠令到自己嗰個輝光唔好熄滅，同埋個人不嬲都精神飽滿咧，鬼係好怕你嘅，鬼都怕咗你啊，唔係講笑。喺外國有11個人，又係玩碟仙，跟住話集體撞鬼，跟住又抽筋啊、嘔吐啊之類嗰啲，係佢哋咁我哋之前香港都有試過一單啦，達德啦嚇，達德嗰度入十字車嚟添啦，係。係啊，嗰次報晒警啊，咁好似成10年前有多，實質個時間我唔記得咗。咁係咪真係咁容易申請到俾鬼上身咧，師傅？嗱，申請鬼上身咧就一啲都唔難嘅。咁我哋之前已經講咗話好容易啫嘛！你喺屋企試下，日日裝香啊，日日念啊嚇，日日咁樣啊，日日瞓覺諗住下佢啊，我包你幾日就搞掂啦，係用乜易啫？鬼上身好容易嘅，但係申請自己俾鬼上身咧，就係講咗啦，譬如碟仙啊、筆仙啊、銀仙嗰啲咧係，因為係主動啊，
你個人一主動咧，其實就係好容易去產生呢一個 connect 嘅。你一主動咗之後咧，咁但係你又一承受到第二種力量嗰陣時咧，你又開始有問題啦。咁個身體咧就有反應。始終我哋嘅身體係陽性反應，個陰性一打入嚟咧就出現有衝擊嚇。有啲例子直頭係一個人嘅身體入咗一個靈體喺裏邊幾十年啦。我好多我哋都見過10幾年、成廿年嘅都有。廿年之後，你同佢驅佢仲話冇啦，我日日下晝同佢傾偈嘅咁。咪即係好似我嗰次，我話我生日幫嗰個善信驅完，我話做完啲嘢，佢即刻上咗身，得跟我翻神壇幫你搞掂佢啊！唔好啦，聽日先啦。我點解要聽日啊？我想同個阿婆傾多陣啊。係啊，有啲人去拜宗教又好，拜神又好，佢要後邊有一個無形嘅力量咧，係幫到你啊嘛。咁呢種無形嘅力量咪就只有自己有，人哋冇咯。咁佢希望呢個靈體咧，咦？我原來真係可以同嗰個靈體溝通喎。咁唔知佢又可以呢種無形嘅力量係咪真係幫到我咧？嚇，個個都好似聽嚟好似好驚咁樣。哎呀，同鬼接觸唔好啦咁樣。但係如果當你接觸咗之後，你可能覺得唔驚咧，可能你會覺得好開心咧。跟住咪好似電視嗰個廣告咁，你俾幾個 number 我啊咁，開心死啊！如果幾個 number 中咗之後，你仲立個廟供奉佢啦，供奉佢添啊！咁我哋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多謝阿簡信回師傅教大家點樣去避鬼，點樣去分辨鬼上身同精神病。多謝大家。